Ciao，我係豆腐 K 啊！大家好耐冇見。今日想玩呢係 Minecraft。點解要會無啦啦玩呢個 Minecraft 呢？其實係咁嘅。因為有人話想睇，咁應承咗人啦。咁所以呢，依家就係玩呢個生存模式啊。好，開始啦。咁其實呢，我自己係即係拍呢個之前係有玩過 Minecraft 嘅。以前有個 save 啦，係Facebook 有上咁樣，但係呢個冇咗啊，即係個 save，咁所以呢，就傷心。咁喺呢度重新開始過啦。咁第一樣嘢呢，就係揾樹。我又聽到有雞聲，係殺雞。咁有一段時間我都係冇玩 Minecraft 咁樣，其實係玩到悶啊。我自己就唔係話特別中意玩 Minecraft 嗰啲人嚟嘅，其實。咁但係冇辦法啦，咁有人話想睇咁啊，拍俾大家睇咁樣，應該會拍5集生存左右咁樣嘅，係啊。我點解有岩漿啊？喂，嚇親我！嚇親我，冷靜啲。嚇親啊！頂有岩漿咯。不過好彩我冇笑到咁樣，係。咁首先就要去伐木。點解我話 Minecraft 悶呢？我自己呢，即係拍呢個之前，我係玩單人模式嘅，單人生存都係。咁冇話，其實我自己又唔係話特別中意起嘢，還是什麼咁樣。Minecraft 係一個自由度好大嘅 game 嚟嘅。如果話中意起屋啊，或者係中意漫無目的嘅人呢，我諗應該會中意玩 Minecraft。但係我即係見我玩嗰啲恐怖遊戲都知啦，我係中意玩 RPG 嗰啲嚟嘅，即係尤其是係恐怖遊戲啦，係啦。咁我就中意有劇情嘅 game 咁樣嘅，係。咁 Minecraft 呢樣就真係即係講真唔係太啱我，係。不過想睇咪拍俾大家睇咯，冇所謂嘅。最緊要大家中意睇就 OK 啊，係啊，反正都係拍5集生存咁樣。之後會唔會再玩 Minecraft 又係另一回事。咁有人話你玩單人生存咁梗係悶啦。咁其實呢，我有試過連線嘅，但係唔知點解連幾都連唔到啦。因為我可能嗰陣時我係同一個台灣網友連咁樣啦，唔知點解連唔到。嗰陣時又整埋哈密池啊，又搞咗好多嘢呢，都搞唔到啊，咁就放棄咗。係呢個時候就應該整下木材。係，跟住木材就合呢個工作台。呢度係狗喎，叮狼啊！其實呢啲係狗啊，係咪？話説咧，以前咧玩 Minecraft 嗰陣時咧，咩都唔識啊嘛。咁用小麥引佢啦，諗住點知引唔到，係。跟住咧就結果我打佢，跟住就追住我唔放啊！跟住我就即刻走入去我間屋度啦，係。但係走咗入去，我間屋係點講好呢？四面係環水，係咪咁樣講？係。咁結果呢，佢跌咗落啲水度呢，跟住就死咗啦。以後就冇追我咁樣，太好啦。係。呢個時候就應該整下咪傻咁出嚟，整木棍，整個幾支先。OK。木棍。跟住就可以整呢個木稿啊。
跟住我哋就可以去採礦啦。以防萬一，整定把劍先啦，嘥落時間。仲有咩要整呢？整嗰個冇木材添，好，一陣先算。緊要去揼住石先啦。我呢度有啲遠喎，點樣好咧？我唔記得我驚我蕩失路喎。我每次呢係落礦洞呢，我一定會蕩失路，所以點解就話唔中意落礦洞咁樣？以前玩 Minecraft 嗰陣時呢，唔好講話呢個鑽石啊，連一粒綠寶石啊都冇掘到啊！啲心灰意冷啊，其實冇玩啦，好耐冇玩過 Minecraft 啦，我自己都係啊。話說呢段片係我拍咗兩次我拍唔到，真係 set 到爆啊頂！唉，又揾唔到石啦而家。邊度有呢？攞3次，我係對住部電腦自言自語講足十分鐘嘢啊！佢同我講open唔到啊，即刻就冚爛部電腦。好啦，咁依家希望得啦，希望今次open到啦，係啊，係希望open到。open唔到你再拍多次，真係想死嘅頂。OK， 睇下先，好似周圍都冇礦洞，冇天然礦洞。唔緊要啦，採住嚟先，起翻間屋要。話說我以前嗰間呢，成間屋呢係攞玻璃整嘅，點解呢？我嗰陣時玩係雪地嚟嘅，即係嗰邊呢啲咁嘅位咁樣。跟住呢，就夜晚可以睇住佢落雪啦，跟住又夜晚可以睇星啦，咁樣好正成件事，好 enjoy 啊嗰陣時就。不過依家個 save 冇草都冇辦法啦。可能5集之內會唔會起得翻呢？我都唔知啊，希望起得翻。係嗰陣時就個地板係玻璃，跟住下面係水嚟嘅，咁樣。超靚 dream house 簡直係，不過如果喺真實嚟講咧，應該係好熱啊！至於溫室又係用玻璃整咁樣啦，應該好熱就係啦。唉 ，OK， 差唔多啦，揾翻我哋個工具箱。Okay. 我驚錄唔到啊！錄住咁短先啦，下集再見啦，好啦，拜拜。